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而家時間呢3:42分，20度，一個明顯降溫之後呢，廣州呢終於都似翻啲冬天嘅樣子啦。好啦，咁我而家喺邊呢？好明顯呢個叫西門口站啊，但係呢，我而家已經行到嚟回民飯店嘅呢個位置嚇。我哋今日呢係會沿住呢個人民中路一直行落去啊，去到狀元坊啊，應我哋嘅觀眾要求。我哋去睇一睇狀元坊現狀如何。呢個係回民飯店啦，廣州非常老牌嘅一間飲茶食飯嘅。咁佢嘅特色咧，在於平靚正啊！呢邊咧會有個外賣部，咁咧平時會有好多街坊咧，朝早喺呢度咧就買早餐㗎，特別係附近啲上班族。咁佢係清真菜嘛，咁所以咧。食羊肉咧就應該算係佢哋嘅比較招牌嘅一個操作啦嚇。咁今日咧趁住天氣比較好咧，我哋咧就沿住呢一個人民中路行落去。咁而家嘅狀元坊變成點樣咧？我可以提前同大家預報一下嘅就係。相對嚟講咧，真係比較蒼涼啊！咁咧都同我哋話最旺嘅2000年左緊嘅嗰個時間去對比嘅話咧，應該都算係翻天覆地嘅變化。咁首先講講人民中路先啦。人民中路其實咧冇咩好大嘅一啲特色嘅產業啊，因為咧佢喺橋底。雖然咧就話成條街咧都算係闊落光猛啦，但係咧始終咧都係比較舊啊。再加上咧，其實人民路佢係冇地鐵嘅，咁所以咧你話佢嘅產業會做到好精彩、好豐富咧，咁冇咩可能啊。咁喺呢一個叫市富有隔離啦，咁肯定會有好多咧做母嬰產品嘅。唔係喎，依家已改名叫市婦嬰醫院嚇。依間叫市婦嬰醫院。然之後咧，對面就係美國銀行大廈，哇，反光添，俾大家睇下。呢一個藍綠色嘅外牆啊，唔係，係藍金色外牆。講錯咗添。咁呢個藍金色外牆咧，其實都彰顯咗佢當時咧喺廣州嚟講嚇，其實咧好早期嘅90年代啦，咁佢都算係地位比較高嘅。咁亦都係外資開發商開發嘅一棟樓。相對嚟講咧，佢哋嘅姿態係比較高嘅。甚至咧，我以前從事嘅職業咧係要去同物業打交道噶嘛，咁咧就有一次我會同佢哋去溝通咧，即係話有冇合作可能性咧，咁對方都係比較傲慢啊，就話我哋冇打算，如果有打算，我會主動聯繫你，你唔使嚟啦。咁其實喺呢個年代咁樣做生意咧，都比較出奇㗎嚇，喺廣州嚟講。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見到佢嘅整體嘅狀況都係非常之一般嘅。特別係佢嘅商場群樓部分咧，除咗幾間比較老牌嘅簽咗長約嘅，譬如話招商銀行啊、星巴克啊呢啲之外啊，仲有宴會嗰間酒樓咧，基本上其他嘅都係散戶為主。好啦，咁講完嗰邊咧，又講翻呢邊先。呢度咧係石安堂啊，基督教嘅石安堂。咁大家知啦，臨近呢一個聖誕節啦，咁咧石安堂咧就佈置到好靚啊，尤其是夜晚黑開燈之後咧，哇！呢度真係可以講係附近嘅一道亮麗嘅風景線。特別係佢呢度裏邊咧。佢一條走廊啊，
唔知大家睇清唔清楚？一開燈之後，哇，超靚啊呢度！咁佢開放嘅時間咧，大家係可以免費入去參觀嘅。亦都係廣州咧，我覺得教堂啦係我哋講聖誕氣氛咧最濃厚嘅地方啦。嗱，咁對面咧其實係好舊嘅一個騎樓街啊，咁咧都係啲雜七雜八嘅商鋪為主，冇乜嘢話好可圈可點嘅。但係你話講返狀元坊咧，我嘅印象係停留咗喺我小學嘅時候，一陣間咧去到再同大家分享。呢邊咧有一個立體停車場啦，都算係比較少見嘅啦。哇！喺門口呢度有部咁樣飛咗出嚟，足以顯示得到佢有幾旺啊！其實呢個問題咧，之前我又真係有研究過。廣州嘅停車費應該係大灣區嚟講，除咗香港、澳門之外咧，即係叫大陸地區啦，最貴嘅啦，平均價嚇，去到咧平均好似係26蚊一個鐘頭。點解咧？需求問題啊！而家啲車咧係越出越多啊，越嚟啊越平。咁所以咧，政府咧就係鼓勵大家買車，買完之後咧，但係咧基礎設施跟唔上啊。成個廣州咧，停車場嘅數量咧，真係屬於一種供不應求嘅狀態。咁有增量啊嘛，車方面，但係咧停車場冇增量，咁導致咩咧？咁就變咗奇貨可居啦。車去搶車位啦。再加上咧，佢係業權私有化嘅，咁導致咧好多啲停車場嗰啲地主啊，買咗翻嚟之後咧，咁坐地起價，咁成個市場嚟講咧，秩序就變成咗咁樣啦。求其停一停咧，16蚊一個鐘頭真係天價嚟。形成咗非常強烈嘅對比嘅話咧，可以睇翻珠三角嘅其他城市，譬如話深圳啦唔好講遠啦，大家都咁上下體諒噶啦大家都一線城市啦。人哋咧深圳啦，平均係5蚊雞一個鐘，8蚊雞一個鐘，月保咁計咧200-300嘅，400-500嘅，400-500算貴啦，200-300嘅比比皆是。廣州咧16蚊一個鐘頭係最平噶啦，算係。有少部分咧會有12蚊一個鐘啦。公立嘅話咧搶到頭崩嘅，都要8蚊一個鐘嘅。咁所以咧就唔好講呢一個月保啦，月保咧1800-2000一個月啦，嚇死人啦！咁如果你話珠三角其他城市咧，好似話我讀書嘅中山啦咁，以前咧成日都聽中山嘅嗰啲同學講即係有啲誇張啦，但係佢哋都話，如果我喺路邊停車人過嚟收錢咧，我會打佢嘅。就咁樣已經去到咁嘅程度啦。行下嚟咗呢個叫做應該咧呢度係屬於人民南路嘅範圍㗎啦。
咁呢邊咧就出咗名咧就係眼鏡多啊，眼鏡城全部都係眼鏡城。旁邊呢度咧有間兒童醫院，跟住咧一路落去全部都係賣眼鏡嘅。呢個地方咧亦都係我哋細個嘅噩夢啊！嚟親呢度咧都好驚嘅。童年嘅恐怖記憶啊！嚟親都要打針啊，真係怕怕。不過咧好在隔離咧有間麥當勞啊，咁多年以嚟都仲係麥當勞。而且咧呢間麥當勞咧，我哋睇下，佢仲保留咗咧最原始嘅80年代嘅嗰啲裝飾啊，一間懷舊版麥當勞。我哋今日咧時間有限就唔上去啦，但係咧確實可以喺呢間麥當勞咧揾到好多童年嘅回憶嘅。裝修冇變過啊，依舊係80年代嘅風格。呢邊全部都係藥房啦，同埋配眼鏡㗎。哦，仲係人民中，未到人民南啊。過咗前面個路口就係人民南路啦。不過都差唔多啦。可能會有觀眾咧覺得幾咁奇怪嘅，吳生點解會由西門口開始行過去嘅？冇計嚇，因為咧點睇都好，無論係睇地圖也好，上呢一個地鐵嘅自己嘅官網圖也好啊。咁其實咧，如果你話輸入目的地係狀元坊咧，佢點都係會導航你去西門口地鐵站再行過去嘅。咁其實都正好啊！呢條路咧，正正就係我哋以前咧去狀元坊嘅一個路線啦。以前咧就搭公交車，咁咧就一路沿住呢一個人民路咁樣落去。就係我哋而家行嘅一條路線啦。可能咧大概行過去係15到20分鐘左右啦。然後咧呢邊嚇，全部都係賣眼鏡城啊！我咁講啦，市場上見到嘅80%嘅眼鏡啦，應該都係嚟自於呢度。我講嘅係全國嚇，因為咧冇辦法喺其他地方揾到一個咧如此龐大體量嘅眼鏡城，咁自然啦，嚟呢度買眼鏡咧，價錢肯定係非常之實惠嘅。款式又多，價錢又平，都會見到有好多嘅外國友人咧過嚟呢邊入貨喎。對面一樣係做賣眼鏡嘅，咁所以你話呢個地方係咪好誇張咧？紅迪眼鏡咧就係廣州嘅一間老牌子啦。其他呢啲咧就冇聽過啊，但係咧想買啲價廉物美嘅眼鏡咧，即係唔好話對質量有要求得非常之高咧，咁我覺得呢度咧大部分都可以滿足咗你嘅需求。又好似我咁嘅，一副眼鏡咧要用個3-4年嘅。咁我可能咧就會揀啲相對嚟講耐用性高少少嘅，質量好啲嘅。鏡片咧，一般咧我係只會揀蔡司嘅。呢個係作為一個攝影人嘅執着啊。當然徠卡都有，但係咧徠卡啲鏡片咧，目前國內係好少見到嘅，好似只有北京同上海咧有相應嘅驗光中心
咁喺大部分嘅呢啲門店度咧，其實係買唔到嘅。但係蔡司咧，基本上喺呢個業務上面咧，就做到全線嘅推廣啦。不過咧，其實最關鍵咧都係驗光啊！建議大家咧，如果對眼鏡咧清晰度要求高嘅話咧，去一啲比較老牌子嘅驗光嘅眼鏡鋪度買，或者直接去醫院做好驗光之後咧，再去一啲相對比較大型嘅、相對比較老牌嘅，好似啱先咁去紅迪度配鏡啊！我哋其實係可以攞個框攞去眼鏡鋪度，淨係配鏡片嘅啫，唔一定一套賣嘅。嗱，行到依度之後咧，依個地方過去咧，咁就係人民南路啦。嗱，我哋嘅左手邊咧行過去咧就係大新路，右手邊咧望過去呢邊就係上下九嘅，應該係上九路啊。嗱，咁繼續行過嚟呢邊咧，基本上就冇咩眼鏡啦嚇。開始咧係做啲服飾嘅，因為已經靠近呢個13行啊嘛。嗱，呢個係玉大學。截然唔同嘅兩種景象啊！一過咗個路口之後咧，呢邊咧係好蒼涼噶啦。好多係做物流嘅，做鞋飾箱包或者係其周邊啦，咁樣嘅一個產業鏈。咁咧行到呢度，眼鏡城就過一段落噶啦。因為咧眼鏡都算係附加值啊，即係叫單品價錢咧相對比較高嘅一個產業咯。輪到呢邊咧產值就低好多啦。我講嘅單件產值啊，唔係講一個產品嘅或者講一張單嘅利潤啦。做服飾鞋包呢啲咧，咁啊利潤有高有低啦。但係個單件嘅價格咧，同眼鏡比肯定係冇得比嘅。繼續往前行就係狀元坊社區。一副眼鏡，如果佢係一啲複合板材咁計，成本咧可以控制喺1蚊以下嘅。咁佢賣出嚟咧，幾十、100甚至上千。係嘛？呢一件衫貴極咪又係100幾十蚊，係嘛？上千嘅都算係少之又少噶啦。咁所以咧，從單件價錢嚟講咧，利潤率咧肯定係眼鏡咧比服飾要高得多得多。所以咧呢邊咧冇咁多。花花碌碌嘅非常精彩嘅一啲廣告牌都係好樸素嘅。好啦，我哋嚟到一個關鍵嘅地方，呢間叫狀元坊戲服廠。有得睇好快睇啦。點解咧？因為咧戲服廠呢個第2門市部呢間鋪頭咧，好快咧佢就要搬走啦。
點解要搬走咧？無他，係因為成本問題。唔知道電視前嘅觀眾咧，有冇對呢個服飾廠咧，對呢個戲服廠咧，有一啲叫做回憶喺度咧？嗱，我睇下先。嗱，馬上要搬去邊啊？哇！馬上要搬去白鶴洞嗰邊喎。去鶴洞路228號西朗地鐵站 F 出口步行400幾米。以後咧，只係一個工作室啦。咁呢個咧幾十年以嚟嘅戲服廠門市部咧，就咁咧就消失喺狀元坊啦。嗱，然後咧到咗我哋今日嘅主角狀元坊。狀元坊。今日嘅現狀係點咧？大家見到啦嚇。以前咧人逼人嘅狀元坊咧不復存在噶啦。換來嘅係咩咧？推車同電雞。呢個牌咧2000年先寫嘅，亦都係佢極盛極一時嘅時候。我哋而家嚟睇睇。曾幾何時呢度咧人逼人啊，逼滿晒後生仔一齊嚟買啲服飾潮流嘅東西壁畫應該咧都係當時好忙嘅時候，即係最繁忙嘅時候咧重新整過嘅。呢個係講緊佢嘅一個叫做狀元啦。南宋嘅一個狀元咧住喺度所以咧先至有呢一個名叫狀元坊，一個故事。呢邊咧有個通俗易懂版講嘅係呢個叫張振川嘅狀元，叫做太通里。曾幾何時咧，呢度係專門做服飾嘅，做戲服嘅。而家咧好諷刺嘅係咧，佢都係做服飾，不過咧係服飾嘅批發市場嘅倉庫，做物流嘅，冇晒以前花花綠綠賣潮流服飾、賣精品嘅。所有鋪都冇啦，一個都唔剩啦，全部冇晒，變晒咩咧？變晒呢啲做服飾嘅檔口，只有電雞同手推車。回想起以前咧，我嚟狀元坊嘅記憶咧，就係啱先講到啦。小學嘅時候，係陪表姐咧過嚟行街啊！嗰陣時表姐咧應該係讀緊初中啦，咁好潮流嘅。因為我就一個僆仔，乜都唔識。咁當時咧俾我印象就係咧，哇！一落咗公交車之後，我當時記得好似係仲係坐103路公交車吧。落個車對面行過去門口，哇！見到裏邊咧〜呢度逼滿晒人啦，密麻麻，全部都係人頭。我覺得哇，好熱鬧啊！全部都係後生仔。跟住咧，呢度嘅而家嘅每一個呢啲門頭咧，入到去咧都係一條巷，一條冷巷仔咁啦。跟住咧，裏邊有非常多嘅商鋪一格一格咁細細格，好多檔嘅。裏邊咧全部都係買啲好靚嘅衫啦，好靚嘅一啲耳環首飾咁咧100蚊可以喺度買好多嘢噶啦。呢個叫正市街我又冇印象我入過去但係咧狀元坊永遠咧我哋都唔會行到底嘅，
行到差不多咧，我哋就掉頭走噶啦。不過咧，以前呢度真係好誇張啊，肩搭肩咁行啊。而家咧係開電雞啊，肩搭肩咁過。以前行路都成問題，而家確實咧都一樣行路都成問題。不過咧係因為電雞太多，車出車入。嗱，由於好多呢啲鋪頭咧都做咗咁樣嘅物流鋪啦，咁所以咧冇辦法行入去啦。要麼咧就倉庫，要麼咧物流點，呢種係做倉庫。嗱，有極少數咧仲有鐘錶鋪啦。嗱，咁行到底啦，基本上就係而家嘅現狀咧，就變成咗咁樣，挺令人唏噓。承載住一代嘅青春回憶嘅地方，狀元坊。而家咧就變成咗咁樣啦嚇。嗱，咁好啦，係時候做總結啦。今日咧一鏡到底，帶大家咧一路行人民路，一路過嚟狀元坊，見證住佢由撞人坊人搭人嘅一種咁嘅叫做盛況到而家變成咗全部都係物流店倉庫。點講咧？其實我覺得啦，好多嘢都係由於時代嘅變化啦，越嚟越多大商場啦，咁同埋咧越嚟越多嘅電商啦，競爭越嚟越激烈啦。喺資訊爆炸年代咧，大家嘅選擇多咗，以前可能冇得揀啊，所以咧大家都只能夠行悅富、行狀元坊。咁但係咧，而家咧數之不清嘅大商場啊，年輕人咧選擇唔再單一啦。再加上我想買平嘢，根本唔需要喺線下買，我就直接上淘寶或者上拼多多求其買，點都平嘅。因此咧，衍生出嚟嘅問題就係咧，狀元坊佢嘅衰落咧係冇跟上時代嘅節奏。咁同時啦，咁佢亦都有好多安全隱患啦，係嘛？咁窄嘅巷仔逼咁多人，消防都有問題啦。咁但係你話整改有冇效咧？目前我哋能見到嘅喺咁樣嘅環境下，你想點樣有效整改咧？始終都係有啲局限嘅。所以咧，綜合因素導致咧，狀元坊沒落。但係咧，作為80後其實咧，我好希望呢度咧可以恢復一下佢嘅以前嘅樣貌啦，即係唔一定話要搞到好似以前咁旺嚇。你至起碼咧唔好咁樣亂租先，起碼睇得下先啦。即係人可以入去行，跟住咧可以喺裏邊尋翻一啲回憶但唔係話而家咁樣行入去咧。即係你講句難聽啲，入咗去就真係想馬上出翻嚟嘅感覺，挺令人唏噓嘅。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咧睇咗下時間就差唔多噶啦。嗱，我行咗出嚟咧，差不多一得路啦吧。好啦，咁我哋就暫時今日睇咁多先。咁如果大家中意我視頻，記得咧要點一個關注嚇。一定要點訂閱，如果唔係咧就會錯過咗我嘅視頻更新啦。
我哋咧未來仲有好多好精彩嘅內容嘅。我係會每日帶大家咧去睇廣州新面貌嘅博主啊。咁如果大家中意個朋友咧，一定要點個訂閱，中意我視頻咧點個讚，並且轉發出去，分享俾更多嘅人。今期我哋睇咁多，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